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青衣長安邨呢一個單位啦。呢一個443尺嘅自置公屋物業咧，我哋今日起貨啦。今次呢一間屋嘅全屋地磚，我哋係保留咗㗎。至於廚房，我哋亦都冇拆嘅。戶主最大嘅 concern 就係儲物空間。我哋一齊睇下呢一間屋改造完之後係點樣啊？咁大門呢一度咧，我哋都係用木紋啦去做一個斜紋嘅拼貼。咁我哋藏咗呢一個嘅黑鋼條啦。咁呢一間屋咧，好多地方咧，我哋都係見唔到油漆，見唔到牆身嘅。通常咧，我哋一諗起 Y3 443尺呢一個積嘅話咧，我哋通常都會係聯想到眼鏡房啦。今次我哋冇咁樣做啊！今次咧，我哋起咗平時呢一個廳嘅位置咧，我哋做咗一間房間嘅。由呢一邊開始咧，我哋就做咗條子啦，一路條子延伸過嚟，其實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入房呢一隻門啦。我開燈先嚇。咁我哋一入到房間咧，其實就做咗一個大型嘅 L 型嘅衣櫃啊。咁呢個衣櫃咧嘅儲物量咧係非常之大。我哋將整個 L 型都用晒嚟掛衫，呢兩倉我哋都用咗嚟掛衫嘅。我哋打開咧，我哋都會做翻一啲嘅首飾格啦。咁樣雙人油壓床啦。咁呢個櫃桶咧都比較深，我見到咧呢個櫃桶可以儲物嘅容量都比較大。主人房門出翻嚟呢一度咧，其實咧我呢一度成幅咧都係以櫃為主嘅。下面呢一個咧就係掛牆電視嘅一格啦。咁我哋呢度做過線啦。來間房，我哋而家一齊入去房睇下。呢度咧係一張嘅上格床啦，呢啲全部明角嘅位置咧，我都係收咗啲圓邊啦。咁雖然咧空間咧就係比較狹小，但係所有地方咧我哋都計個數，盡量用盡個空間佢。咁啊樓梯對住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係做掛衫嘅掛衣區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呢一邊咧，我哋就做趟門。旁邊呢邊咧寬敞少少嘅位置咧，我哋就開掩門。邊啦，亦都可以打開啦，做咗一個嘅175度大門鉸啦。另外裏邊咧亦都可以揭起啦，裏邊都有儲物啦。呢個咧係一個嘅移動嘅櫃嚟嘅，方便少少啦。裏邊咧都仲可以收納嘅。其實全間屋咧都有啲呼應嘅，一啲櫃門啦，我做咗條子啦。望到呢一邊咧，亦都有一啲嘅條子嘅圍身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一路掃過嚟，其實咧，我哋統一都係用同一隻色嘅膠板，同一隻一個淺木紋色嘅膠板。呢啲明角位置必須係收圓弧啦，呢度都係必須係收圓弧啦。呢一種嘅膠板咧，其實就同我哋對面嘅電視櫃一模一樣啦，都係揀咗呢一隻有 texture、有質感嘅白色木紋，加咗一條嘅燈帶。做咗咧呢一個滲光嘅效果，咁應該有嘅插掣我哋都有啦，燈掣我哋都有啦，好少咧會用一個嘅感應嘅手指掣嘅。咁我哋通常咧都會做翻呢一隻燈掣，因為咧嗰啲輕觸式嗰啲咧比較容易壞，咁我哋通常都會用翻呢一隻。草櫃咧其實咧就係由嗰邊嘅圓邊一路連接過嚟呢一邊。我哋呢一個大戶型咧係收咗一個 R200嘅戶型。其實呢種櫃咧已經出現過好幾次嘅喺我嘅設計項目裏邊，因為佢通常咧都可以應用喺我哋一個客廳嘅中間。呢度當然係可以打開啦。咁大門上邊咧，我哋都冇浪費到啦，我哋咧都係做咗儲物櫃嘅。我哋而家去洗手間望下，咁洗手間咧呢一隻門咧，好多客人中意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。但凡咧我哋揀一啲淺木紋色嘅櫃咧，我哋旁邊咧其實同佢咧係非常之和諧嘅。我哋吸嘴咧都係做翻一件嘅白色啦。咁呢一個咧我哋就揀咗個奶油框啦，咁就係夾兩層嘅磨砂玻璃啦。洗手間咧我哋都係想多啲儲物嘅。今次呢一組鏡櫃咧，我哋冇做到上去假天花啦。咁我哋頂同埋底部咧，我
我哋都係加咗一條燈帶啦，做翻一個滲光嘅效果啦。咁呢一邊嘅空格咧就係用嚟咧擴闊我哋嘅台面空間啊。咁到時咧啲化妝品啊，我哋都可以擺喺呢一個空格呢一邊啦。咁點解話廁所我哋都有增加佢嘅儲物空間咧？就係因為呢一邊咧都係一啲嘅可以收納嘅位置啦。咁中間就係呢一邊嘅空格啦。咁做咗3個櫃桶，咁然後咧打開咧亦都有鋪層板啦。至於呢一邊咧，因為其實咧係一個三角形嘅位置嚟嘅，咁樣睇佢係一個正方形嘅櫃，但係咧裏邊嘅儲物咧其實咧就係三角形嘅。呢一組櫃咧都可以擺到譬如好多紙巾啊、一啲清潔用品啊咁樣啦。咁咧考慮到咧戶主喺呢一個坐廁嘅位置咧，我哋係並冇一個適當嘅空間咧係擺一個廁紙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先喺呢一個櫃嘅時候咧，我計算咗一個適合嘅高度咧，我就先陷入咗一個紙巾格喺呢一邊。到時卷紙咧就可以放喺旁邊嗰度啦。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一啲空間嘅規劃咧，都係喺我哋設計嘅時候咧已經要諗好啦。點樣去最方便戶主啦？企缸嘅位置咧都做咗壁龕啦，咁壁龕咧都可以擺到一啲嘅沐浴露。好，咁最後咧，我哋就嚟廚房呢一個空間啦。廚房咧，我哋係冇拆到瓷磚嘅一個廚房嘅門框咧，我哋都係保留咗嘅。望一望我哋做過啲乜嘢啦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將整組嘅櫃咧都改變咗佢嘅位置啊。當時呢一個廚房咧係出咗啲咩問題咧？喺洗碗盤正上方係有一個電掣嘅，當時咁其實呢一個咧就會比較危險少少啦，因為太近啦。咁第二樣以前咧係冇辦法擺得落一個洗衣機嘅。咁當時嘅洗衣機咧係設定咗喺嗰邊嘅角落嗰度嘅。咁但係咧呢一條走道咧，當時係冇辦法將一部洗衣機擺到落去嘅。今次我哋重新規劃咗啦，我做咗一組嘅高型嘅高尺地櫃啦，我哋將洗衣機嘅位置咧係擺咗嚟呢一度嘅，旁邊咧我哋就做咗一個500mm闊嘅星盤啦，亦都係我哋平時用開嘅 Trinos 嘅呢個牌子啦。咁呢一個係一個抽拉式嘅水龍頭啦。今次咧都係用咗一個嘅有面嘅玻璃啦，白色嘅。點解我哋今次會用呢一個玻璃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咧做咗一啲嘅電掣嘅加改啊，同埋我哋櫥櫃同以前嘅高度唔一樣嘅。修飾一啲電坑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打咗坑，我哋冇辦法再鋪翻一件以前嘅瓷磚個款上去嘅，所以咧我哋成幅咧就鋪咗一個嘅有面玻璃落去啦。咁出嚟嘅效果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啦。我相信戶主都好中意。其實咧喺我哋唔改一啲舊有嘅嘢嘅上邊去做設計咧係比較困難啲，因為以前嗰隻咧就係比較肉酸少少啦，咁所以咧我自己咧都送咗呢一隻門俾戶主啦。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，就只不過係一隻咁大門旗，可以睇到晒裏邊嘅公家喉嘅位置啦。我都做過好多嘅443尺咧，呢一度我哋都會做一啲嘅層格櫃啦。但係咧呢一個瓷磚喺冇拆嘅情況之下，而裏邊嘅公家喉係比較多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層格櫃咧做唔到好深啊。咁所以喺咁淺嘅情況下咧，都唔係特別好用。然後就同大家做一個總結啦。其實呢一間屋咧就做得非常之開心嘅。咁戶主非常之信任我哋啦。咁最後好快就揀咗我哋嘅。咁我哋呢度都好快入場啦。因為其實戶主其實佢得2個要求係比較重要嘅。咁就係第一就係希望我哋喺預期之內可以完成到。咁因為咧，我哋有一個時間上嘅限制嘅，that's why 咧，我哋唔夠時間拆埋廚房。地磚如果即係做咗幾年，我哋就起咗佢嘅話咧，比較嘥啲，比較浪費錢。咁當然，如果冇話幾年前裝修過呢一件事咧，咁其實我係建議係拆嘅，因為地磚其實都有好多起級嘅情況。不過 anyways 啦，咁而家咧我哋都達標嘅，喺我哋指定嘅時間咧，我哋仲提早咗10日可以交翻呢個單位俾戶主。咁我相信咧佢都好開心。咁第二個最重要嘅要求咧就係要儲物空間啦，因為戶主咧佢比較多嘢嘅，咁我都知道佢有好多衫啦、好多首飾啦、好多包包啦，咁就比較 concern 咧係要擺多啲嘢嘅。因為有好多睇翻我小紅書嘅朋友咧，都有關心下呢個單位其實改成點樣㗎？今次係一個幾特別嘅改造嚟嘅，儲物量亦都係非常之高啦。咁我哋冇做眼鏡房啦，
咁變相廳呢個位置咧，雖然我哋係一個長形啊，但係咧都仍然可以保留到窗啦，仍然都有陽光進入啦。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，如果間咗眼鏡房嘅話咧，兩間房閂咗門之後咧係冇陽光。even 你打開門咧，其實陽光都唔足夠。今次呢個設計咧，我知道咧戶主咧佢係會比較中意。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都講咧喺做配飾啊，喺做設計啊，喺做空間規劃之外咧，其實咧我哋都要知道一樣嘢，就係呢間屋係設計俾邊個人住，佢最需要啲乜嘢。如果我做出嚟嘅嘢係可以 fulfill 到客戶佢俾我嘅要求，咁我先至會將佢當成一個好嘅設計咯。就好似呢一間屋咁樣啊，可能好多人都會話：哇，好多櫃喎，中間個廳可能比較細啲喎。咁呢個就係我好多時講嘅取捨。你會唔會想犧牲一啲空間嚟換取你啲嘢唔會話擺到周圍都係？如果我哋今次唔做咁多呢啲櫃嘅時候，可能你今日會需要買一個半身櫃。你下個禮拜可能覺得唔夠用嘅時候，你要去買儲物箱，好多嘢都會係外露啦。今次喺咁多限制之下，做咗呢一個單位出嚟，咁我自己都係幾滿意嘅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嘅設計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多，拜拜。